不過咧，今日我哋一頒咧，先頒個大獎先，呢個犀利啦！要頒發我哋就係人氣票王同票后啊！嗱，呢兩個獎咧係由網民咧一人一票咧投出嚟嘅。不過首先咧，請我哋嘅頒獎嘉賓上嚟先。我哋有請雅虎香港總經理及東南亞印度業務副總裁陳啟滔先生上嚟為我哋頒獎。有請陳生，俾掌聲。Hello，Rico 你好。好啦，嗱，跟住原來印度都有，我唔識講印度話，係啊。Namaste 啊！好啦，嚟頒獎啦喎！好多人都覺得，大家知道啦，網民咧好善變嘅。不過有樣嘢係例外，若然嗰個真係人氣王或者人氣后嘅話，我諗票王票后都可以冧莊嘅。首先宣布 Yahoo 搜尋人氣大獎2015人氣票后係。大家都嗌咗出嚟，確實係最多人投票嘅票后阿嬌鍾欣桐。好，有請 Rico 為我哋頒獎。好，先影張相先，然之後咧，阿嬌要為我哋講下得獎嘅感言先啊。好，網上面嘅人氣喺台下邊都聽到你嘅人氣啦，有啲咩得獎感言先？好開心啦！今年又有呢個獎，好多謝我嘅 fans， 好多謝投我票嘅朋友，多謝你哋 ，thank you。好啊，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其實阿嬌咧都要好辛苦㗎，咁啊，除咗香港啦、內地啦兩邊走啦，其實平時點樣維係同 fans 之間嘅感情咧？咁樣？其實都係一啲社交嘅網絡啦，同埋平時會見到啲 fans 會同佢傾嘅，係啊，會係啊，總之有啲活動兩樣都會啦，兩邊都會啦，係嘛？你又放翻啲嘢出嚟，然之後有啲放咗出嚟之後咧，佢哋可以繼續搜尋你，咁然之後再知道多啲近況，甚至乎我諗你去到內地更偏遠嘅地方，只有你嘅消息我哋都可以搜尋得到，呢個係最緊要嘅。